我哋而家已經嚟到機場啦，跟住就準備 check in 入去啦。我哋而家去機場行李啦。拜拜，一陣見啦，唔好拜拜。好，咁我哋啱啱已經入咗嚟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我都唔知而家會做咩啦，但係咧，總之就係我哋會10點零咧就會上機啦，咁我哋喺飛機上面見，拜拜。而家咧，我哋咧就會9點20分就去閘口集合啦。咁我哋咧嗰個閘口係25啦，咁我哋而家周圍行下先啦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咧空中走廊呢一度啦。咁其實呢一度咧，佢嘅下面咧係通窿嘅，跟住咧佢企喺度影相，超級靚咯，之後勁大個景觀。跟住咧，我哋已經準備咧要去上機啦。咁我哋陣間見啦。我哋而家登機啦，入去啦，耶！好，咁我哋咧已經落得機啦，跟住就搭咗2個零鐘頭啦，就到咗成都天府機場。跟住我哋而家就會搭1個半鐘嘅車，跟住就會去一個嘅街同埋一個廟度睇噶啦。我哋而家咧就準備攞行李啦，然之後我而家去個廁所先。勁多人去到，我哋而家出去搭車啦，咁就要搭1個半，跟住就會去一個廟嗰度。啱啱咧坐咗半個鐘車左右咧，就嚟到呢一度。呢度咧就係武侯寺啦，咁就喺度 stay 1個半鐘咧，就會去食晚餐噶啦。我哋攞到飛啦，我哋而家準備入去啦。叫咩啊？呢個叫咩啊？武侯寺。我買咗一個橙汁，我覺得佢個樣好得意啦，所以我就買咗，就係20蚊人民幣。然之後我班 friend 就買咗霸王茶姬，霸王茶姬。好，咁我哋啱啱咧已經食完 dinner 啦，跟住就食咗間酒樓，但係冇拍好多片啦，因為到時再補翻俾大家啦。跟住而家就會去睇今晚嘅晚上活動，就係川劇演出變臉嘅演出啦。咁我就一齊期待一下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已經嚟到啦，咁咧我哋就8點鐘準時入去睇 show 啦。咁跟住我哋就會返酒店，跟住到時再 room tour 一下酒店啦，耶！好，咁而家係10點半啦，終於都翻到嚟啦。咁呢個係我個篋，跟住咧呢度咧就係廁所啦，然之後有個浴缸，然之後咧其實佢係齊晒所有嘢嘅。然之後咧呢度咧就係個企廁啦，因為呢度就係個廁所。然之後咧佢呢個浴缸咧道門咧係可以開，但係咧一定唔會開啦。即係都有個好正嘅全身鏡。即係有個擺行李，但係佢好唔穩陣，所以就冇擺啦。之後咧有4支水啦，然之後雪櫃
入邊未開電視啦。呢度有張好大嘅書枱，然之後咧有一張喺呢度，有張細嘅梳化仔啦。之後張床咧就係咁樣噶啦，冇錯就係雙床房。之後個景咧其實係喺度好大超大，個景其實唔係好睇到。聽朝再俾大家睇啦。咁呢個就係整體間房嘅 room tour 啦。好，咁咧今日咧嘅第一日咧就已經嚟到呢度啦。而家嘅時間已經係11點半啦。咁咧頭先都 room tour 咗啦，跟住啱啱頭先沖咗個涼，跟住咧就準備攤一陣之後就瞓覺啦。咁今日咧 overall 其實都好充實啦。咁第一站就去咗武後寺啦，去參觀啦，同埋理解下嗰度嘅一啲歷史啦。跟住之後第二站咧亦都去咗一條街度行，嗰度都好多嘢食啦，同埋嗰度都有好多嘢買嘅。咁跟住咧，因為時間好緊迫啦，就去咗食晚飯，就食咗間酒樓嘅中菜啦。跟住咧，最後咧就晚間活動就去咗睇呢一個嘅川劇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咧都好攰啦。咁我哋就一齊期待下 Day 2啦。聽日嘅話就會一朝早去食 breakfast buffet 先嘅，跟住之後咧就會8點鐘準時出發㗎啦。咁我哋聽日見。